咁佢嗰個膝頭哥咧，其實痛咗好多年㗎啦。佢睇我嘅時候50歲左右啦，佢年輕嘅時候20零歲，佢都覺得自己係踎唔到嘅，佢亦都唔敢踎㗎。咁我一開始咧，我就話俾佢聽啦，你呢個膝頭哥痛咧，唔係淨係膝頭哥㗎。大家好，我係黃燕卿，係一位註冊中醫，亦都係一位註冊物理治療師。今日咧同大家講下膝頭哥痛喎。咁膝頭哥痛咧，主要咧就係退化啦。即係我成日都講，你件衫咧，你唔使特登掹爛佢，但係你用多10零年，佢都會披厚。我哋嘅關節都係咁樣，就算佢唔係老人家，佢長期都要踎喺度嘅。咁而踎喺度咧，其實我哋係等於咧有8倍我哋身體嘅重量咧壓住喺膝頭哥喎。咁呢啲人咧就會容易有膝頭哥嘅退化勞損啊。如果你係一個比較肥胖啲嘅人啦，咁你都會容易有膝頭哥痛，因為關節嘅負荷咧係大咗。譬如你喺屋企附近成日有一啲譬如西環嗰啲位置唔係好多斜路嘅，其實都會容易有膝頭哥痛，因為咧上斜路落斜路咧都會大概係我哋成3倍嘅重量壓住喺膝頭哥度。咁咧喺我臨床治療呢個膝頭哥痛嘅時候咧，其實唔係淨係去處理膝頭哥咧，佢就會好嘅。好多時咧我要處理埋髖關節啦，同埋咧 ankle 嗰個腕關節、腳腕嗰個關節嘅。咁咧其實我哋咧有7條嘅肌肉咧係 cross two joints 喎，即係咩叫 cross two joints 咧？即係佢同時又喺個髖關節嗰度咧係有啲嘅muscle action 做一啲嘅嘢，佢亦都咧係負責控制我哋嘅膝關節嘅。咁嗰7條肌肉係啲咩嘢啦？例如喺我哋前面咧，我哋有股直肌啦，即係 rectus femoris 啦，咁佢係屬於股四頭肌嘅其中之一個啦。仲有我哋嘅 sartorius 啦，呢個縫脹肌啦。咁喺側邊咧，我哋有呢一個 fascia tension lata 喎，咁即係呢一個髖筋膜張肌喎。咁喺後邊咧，我哋就有呢一個股直肌嘅一個長頭啦，同埋呢個semitendinosus、semimembranosus 喎，即係呢個半膜肌、半腱肌。仲有喺內側咧，我哋有個叫做 gracilis 嘅呢個 muscle 喎。你諗下，佢既然又喺嗰個嘅髖關節做嘢，又喺嗰個膝關節做嘢，當你膝頭哥唔好嘅時候，嗰啲肌肉一定會影響 pat pat 咯。咁所以咧，其實嗰啲肌肉咧係好多時咧係一個嘅緊張嘅狀態裏邊。佢上面唔鬆，下邊點鬆咧？頭先都有話上面嘅髖關節啦，咁下邊我哋有一個嘅腳腕嘅關節啦。咁其實咧，我哋都有個肌肉啦，我哋叫做 gastrocnemius 喎。咁佢係叫做腓腸肌嚇，腓腸肌咧就連於嗰個叫做 Achilles tendons 喎，即係我哋嗰個叫阿基里斯筋，跟住咧就去到我哋嗰個嘅腳踭嗰個筋骨啦。如果你係成日中意盤膝而坐咧，好多時候咧你個腳腕咧係收緊。咁我都會咧有少少對一個膝頭哥咧有一個唔好嘅作用咯。咁另外咧就係有啲女士啦，好中意着高踭鞋喎，都係會影響膝頭哥嘅喎。即係你想象下，你着住高踭鞋，你足底筋膜咪收緊咯，跟住咧你就會扯住阿基里斯筋啊，去到嗰個腓腸肌都收緊埋喎。咁跟住，因為你着高踭鞋，你個人咧就會向前傾啊嘛。你為咗咧要 regain 翻你嘅 balance，喂，我要咬翻向後喎。咁咧變咗咧你上面嗰啲大髀嘅肌肉，即係無論後邊或者前面嘅大髀嘅所有肌肉咧，你都會收緊，甚至乎你 pat pat 又收緊埋，條腰咧亦都係即係有一個嘅 over 咗嘅一啲嘅 contraction 嘅時候咧，其實咧最終又係會影響膝頭哥㗎。咁有啲人研究咧，原來如果你着嗰對高踭鞋越高咧 ，patellofemoral pain syndrome 咧，髕骨關節疼痛綜合症咧，嗰個嘅痛咧係會越嚟越多嘅。咁咧，我曾經有一個嘅病人啦，咁佢嗰個膝頭哥咧，其實痛咗好多年㗎啦。即係佢睇我嘅時候50歲左右啦，佢年輕嘅時候20零歲，佢都覺得自己係踎唔到嘅，佢亦都唔敢踎㗎，係因為即係喺醫院做啦，咁都即係近水樓台都睇過好多醫生啦，咁但係咧都發覺冇乜嘢去改善到喎。跟住咧佢就即係輾轉間就嚟咗我嗰度咧去做治療啦。咁我一開始咧我就話俾佢聽啦，你呢個膝頭哥痛咧唔係淨係膝頭哥㗎。你一定咧，你嗰個嘅 hip joints 即係髖關節呢個位置咧係有問題嘅，同埋睇到佢就係嗰個腳咧係有少少八字腳。你哋明唔明啊？原來八字腳咧唔係因為你個腳踭或者你個膝頭哥有事喎，係因為你個 hip muscle 咧，你個髖關節嗰啲肌肉已經唔平衡啦，嗰啲嘅外旋嘅肌肉喺度收緊咗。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個好典型咧係一個由髖關節、膝關節，甚至乎咧。係佢嗰個嘅腕關節咧都有問題嘅人咯。咁我去同佢做治療，我就運用咗針灸啦，配合一啲嘅動作啦，配合一啲嘅手法啦，去幫佢。
咁跟住我亦都有時咧叫落咗啲針喺佢嘅手嗰度，跟住我叫佢去行路啦。落咗啲針喺佢嘅唔同嘅位置，我就訓練佢個膝頭哥啦咁樣。咁如是者咧都即係做咗一段時間之後咧，發覺佢嗰啲嘅磨砂樣嗰啲嘅沙沙聲咧係改善咗好多，同埋咧佢可以屈到嗰個髖關節，屈到佢嘅嗰個膝關節，佢可以踎到，同埋咧佢唔再八字腳啦。咁喺日常生活咧，咁我哋咧可以譬如煲一啲嘅湯水啦，去幫助咧我哋個膝頭哥咧強壯啲嘅。因為咧喺中醫角度咧，膝頭哥同埋腰咧都係屬於腎呢個臟腑，所以咧我哋可以煲一啲補肝腎、強筋骨嘅中藥啦，即係或者嘅湯水啦，去幫助嘅。例如即係杜仲啊、牛膝啊、桑寄生啊、杞子啊，呢啲咧都係有幫助嘅，每樣大概12至15克啦。咁另外咧喺營養方面啦，如果你已經有一啲嘅膝頭哥痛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你可以食多啲深海魚，例如三文魚啊、秋刀魚啊、比目魚呢啲咧，因為呢啲咧其實係有一啲叫做 Omega 3嘅脂肪酸。佢哋咧原來係一啲天然嘅止痛藥嚟嘅喎，佢哋咧可以減少一啲嘅發炎嘅因子嘅喎，同埋咧都要補充下維他命 C。維他命 C 咧係幫助咧我哋嗰個嘅韌帶啊、筋腱啊呢一啲嘅膠原咧係增加，咁令到咧我哋咧都可以咧幫助嗰個嘅膝頭哥咧係有一個好轉嘅。跟住落嚟咧，我就會教大家幾個簡單嘅動作啦，去強化我哋膝頭哥。好，咁要好好咁樣保護我哋嘅膝關節咧，咁我哋咧要訓練一嚿肌肉咧，好重要嘅就係股四頭肌。股四頭肌咧係唯一保護膝關節嘅肌肉啊嘛。好啦，我哋點樣做咧？首先我哋揾張凳嚇，通常揾張餐椅啦，然之後咧我哋咧由90度嘅屈曲伸直晒個膝頭哥。咁然後咧就嗰個腳趾公咧向翻自己個鼻哥嚇，有少少咁樣向自己個鼻哥，咁你就會發覺你個膝頭哥咧係更加伸直。如果你叻啲嘅話咧，之後可以喺一個小腿嗰度咧係綁一個嘅沙包。咁我哋咧可以連續咁樣咧去做10下 ，hold 住10秒鐘，係，然後放鬆，咁樣為之1下咯。喺訓練股四頭肌裏邊咧，咁有一個叫做股內側肌咧，其實咧係更加需要去訓練嘅。點解咧？因為喺研究發現咧，如果一啲嘅職業運動員，當佢3個禮拜唔做運動之後咧，發現咧最容易萎縮嘅肌肉咧，原來就係我哋嘅股內側肌。咁要訓練股內側肌咧，我哋咧就需要咧揾2條毛巾啦，捲住啦，然之後咧放喺嗰個膝頭哥嘅下邊。好似而家咁樣樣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大概咧喺一個30度屈曲嘅膝頭哥狀態咧，伸直去到咧膝關節伸直晒。同時間，我哋將腳腕嘅關節咧向自己嗰個嘅鼻哥嘅方向，腳趾公向自己鼻哥嘅方向。然之後咧，我哋維持10秒鐘，維持10秒鐘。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放鬆，咁樣咧為之1下嘅。每一 set 咧，我哋做10下。咁一日咧，我哋可以做1至2 set，甚至乎3 set 都可以嘅。頭先講過啦，好多人嘅膝關節嘅問題咧，都由於咧盤骨、pat pat 呢啲嘅肌肉緊張咧，一路牽拉到去膝頭哥嘅喎。咁以下咧，我會教大家做一個運動咧，可以咧係鬆到臀部嘅一啲嘅肌肉啊。譬如我喺呢一邊痛，右邊即係個膝頭哥唔舒服嘅，咁我就揾右手做一個拳頭咁樣嘅狀態啦。嚇，咁等陣我會用呢一個個面咧，去敲打我 pat pat 嘅肌肉嘅，即係好似咁樣做啦。其實咧係要用啲力嘅。咁你敲咧，敲邊度咧？敲你個外側啲嘅肌群啦，即係呢個嘅大髀外側，同埋咧後邊呢啲嘅肌肉你都可以敲嘅。即係如果你係比較緊張啲，你會感覺到咧呢啲個位置係有啲唔同嘅。好啦，我哋敲完20下之後咧，我哋咧可以揾張凳啦，將我哋頭先嗰一隻腳啦，就放上去，係啦。咁我哋咧可以揾我哋雙手咧係撳隻腳落去嘅。嗱，留意唔好咧直接撳入去個菠蘿蓋嗰度。咁你喺個菠蘿蓋嘅上方呢啲嘅位置，輕輕壓落去，壓落去。我哋咧係按壓咧，大概係15秒鐘。其實咧同平時嘅拉筋咧係都好相似嘅，係牽拉緊後方嘅肌肉啦、筋腱啦、韌帶啦，呢啲咧我哋都係拉到嘅，係15秒鐘。咁樣為之1下，然後放鬆。咁我哋做多1下喎，即係 total 咧，我哋做2下。
咁然之後咧，我哋仲要做一個動作喎，就係我哋坐翻喺度，然後咧我哋咧係可以咧做一個咁樣嘅動作，做5下。呢個動作我哋做咩咧？係讓身體咧自我調節翻膝關節、髖關節嗰個嘅活動度。咁你做5下之後，咁你就可以起翻身啦。如果你係一個係由髖關節去到膝關節有問題嘅人咧，你做完頭先嗰3樣嘅動作之後，你發覺咧你個膝頭哥咧係會鬆咗嘅。好，咁以下咧，我想教大家一個最後嘅動作咧，係幫我哋咧可以放鬆嗰個髂胫束。髂胫束咧其實就喺我哋嗰個嘅髂骨，即係我哋 pat pat 嘅一個嘅位置，一路咧延伸落去咧，去到我哋嘅小腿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可以拉鬆呢度外側呢個嘅髂胫束同埋啲肌肉嘅時候咧，咁亦都會幫助到舒緩我哋膝關節嘅唔舒服嘅喎。咁第一件事我哋要做嘅時候，先揾一埲牆，然之後咧我哋將要拉嗰隻腳咧係向後嘅，係啦，向後咁樣樣啦。手踭可以咁樣樣啦，有一個承托。然之後咧，我哋將另外一隻手咧係推嗰個嘅 pat pat 咧係向牆呢個方向嘅。OK， 推呢個 pat pat 去牆嘅方向，維持呢個動作咧係15秒。咁你會咧係覺得咧向牆呢個方向呢一隻腳咧嗰個外側咧嗰個髂胫束咧係有一啲嘅牽拉嘅感覺嘅。咁我哋咧可以咧連續做5下呢一個嘅動作嘅，咁咧係幫助翻伸展翻我哋髂胫束呢一組嘅一啲嘅緊張嘅狀態，咁從而令到我哋嘅膝頭哥咧都會有一個嘅好嘅影響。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歡迎咧去訂閱健康媽，我會喺度咧同你分享更加多痛症嘅資訊。拜拜。